大人物小故事，生活小知識系列之蝙蝠仔篇。上一集就講到黑仔同埋 Andos 俾子欣姐姐拉咗去幫手清理蝙蝠嘅便便，咁艱辛嘅任務，佢哋兩個膝頭窿都完成到。聽講子欣姐姐好似仲想帶黑仔同埋 Andos 佢哋唔知去邊度咁。呢個時候我哋聽聽啊！嚟，嗱，我哋今日繼續有一個任務要完成嘅噃。吓，又嚟？上次就去完清蝙蝠嘅便便，今次係咩任務啊？子欣姐姐，今次都係關蝙蝠嘅事嘅。唔好啩？點解要咁做呢？因為我想你哋了解佢哋多啲咯。只不過我唔多想再了解佢哋咯，好鬼恐怖啊！好啦，問題小精靈喺嗰邊等緊我哋噶啦，行咯。等等啊！啊，黑掹掹，哇，乜都睇唔到啊！係咯，邊度嚟噶？哎呀，你哋兩個啊，一嚟到就嘈冤巴閉。問題小精靈，你喺度就好啦。子欣姐姐又帶我哋去睇蝙蝠啊，好得人驚啊！我唔敢擘大眼睇啊，我唔知自己而家喺邊啊！等陣先，咪住先，冷靜啲啊！係啊，你而家試下張開眼睇下四周圍啦，睇下認唔認得呢度喺邊度？咦，呢度咁似我哋屋企樓下嘅？係喎，子欣姐姐，點解你帶咗我同 Andos 翻到屋企樓下嘅？唔通屋企樓下都有蝙蝠？唔係淨係啲山洞嗰啲地方先至有嘅咩？你哋真係錯晒啊！唔怪之得你哋頭先驚到咁啦，你以為我帶你哋去山洞睇蝙蝠啊？我哋之前都睇過啲電視節目，佢哋都影啲人一入去山洞之後呢，就有啲蝙蝠飛埋嚟噶啦。哎呀，諗起都毛管戙啊！哈哈，不過今次子欣姐姐就係想話俾你哋知，其實蝙蝠唔係一定住喺山窿嘅，你屋企附近都可能揾到佢哋嘅蹤影噶。吓，問題小精靈，你講笑咋嘛？哈哈，你哋望下公園仔門口嗰棵樹。吓，有咩特別啊？又唔係嗰啲普通我哋成日見到嗰啲樹之嘛？唔係啊爸，唔通入邊有蝙蝠？啊，你今次醒咗喎，黑仔！即刻介紹俾你哋識，呢一棵叫做蒲葵樹。其實呢個品種嘅樹喺好多嘅街邊、公園仔都好易揾到噶。因為佢哋比較易打理，同埋好粗生，所以政府都喺唔少嘅地方種植咗呢類嘅樹，就好似台灣相思，都係喺街度經常見到嘅樹種嚟噶。黑仔 Andos，我哋就行埋少少，留意一下佢嘅葉有啲乜嘢特別之處。我見到啲葉上邊有一排窿啊，估唔到你都幾有觀察力噶喎，黑仔。其實呢啲呢都係蝙蝠做巢穴嘅痕跡嚟噶。蒲葵樹嘅樹葉本身係比較挺身嘅。而男性嘅蝙蝠就會喺樹葉嗰度咬一排細嘅窿，不過佢哋並唔會咬葉脈嘅位置，因為葉脈就好似人嘅血管一樣咁重要噶，佢係負責輸送養分到樹葉嘅管道，所以就算蝙蝠咁樣喺樹葉上邊咬到一行窿窿，但係都唔會整到成塊葉凋謝嘅，嗰塊葉就會由本身挺身變成向下垂噶啦，亦都會形成一個好似護罩咁樣俾啲蝙蝠住咯。所以呢，黑仔 Andos， 你哋平時行街嗰陣，只要抬頭望下，揸下呢啲樹嘅葉底，你都唔難發現佢哋噶，因為佢哋日頭嘅時間都會匿埋喺個巢度，等夜晚先活動噶嘛。飛啊！只不過而家天黑，我哋睇唔到呢度有冇喎。唔怕，我已經有備而嚟噶啦，我帶咗一個蝙蝠嘅探測器。上次你哋應該仲記得喺林村鐘婆婆嗰間屋嘅經驗噶啦。我哋記得啊，佢哋喺我同黑仔個頭頂嗰度傾偈，好嘈啊！
我同黑仔都驚到唔敢喐啊！嗱，蝙蝠平時溝通嗰陣發出嘅聲音呢，有部分呢我哋人類可以聽到㗎。不過佢哋揾嘢食同埋飛行時發出嘅音頻係非常之高，我哋人類呢就聽唔到噶啦。不過我手上呢個蝙蝠探測器呢，就可以將呢啲人類聽唔到嘅高音頻轉化成為我哋人類可以聽到嘅音頻啦。咁神奇，等我試下先。哇！我聽到啊！我都聽到啊！哇，好近啊，好驚啊！呢個探測器顯示已經偵測到附近係有大蝙蝠嘅存在啦。佢係香港最大型嘅食蟲性蝙蝠，佢每晚可以食成千上萬嘅昆蟲，包括蚊噶。哦，原來佢哋係食昆蟲嘅。我仲好記得嗰次我同黑仔去執蝙蝠嘅便便，幾驚佢哋會吸晒我哋啲血啊！我記得嗰次智恩姐姐仲講，香港係冇吸血嘅蝙蝠噶，而且以血為食物嘅蝙蝠，亦都唔係好似電影講到咁恐怖，會搶晒我哋啲血。呢個時候我覺得你哋乖咗，證明你哋有聽書。嗱，上次去幫子欣姐姐執蝙蝠便便嗰陣，其實嗰啲便便呢係佢哋噶。嗰間屬於婆婆嘅祖屋就係俾大約80隻大地蝠佔據咗啦。雖然蝙蝠俾人嘅感覺好恐怖，只不過我哋要認識，其實蝙蝠喺整個大自然裏邊都有佢生存嘅價值噶。我知，佢食蚊，我哋成日都好惹蚊噶，佢真係好重要啊！幫我哋食晒啲蚊佢啊！嗱，其實除咗食昆蟲嘅蝙蝠之外，你哋估下仲有一啲蝙蝠係食咩為主呢？食肉，食咩啊？諗唔到喎。嗱，其實喺香港嘅蝙蝠一共有26種，有24種呢都係同大地蝠一樣食昆蟲嘅，而其餘2種呢就係果蝠啦。顧名思義，佢哋係食果實。除此之外，佢哋亦都好似蜜蜂咁樣會食花蜜嘅。哈哈，我知，食花蜜就好似蜜蜂咁，幫啲花傳播花粉。哇，冇錯。咁食果實呢？食果實，有咩好處啊？我真係唔知喎。其實蝙蝠有一個好特別嘅身體結構嘅，佢哋喺進食後半個鐘頭就會排出體外，而果實嘅種子係唔會俾腸胃消化，所以種子會隨住糞便排出體外噶。而呢一啲糞便亦都會提供咗好多豐富嘅養分俾啲種子去發芽。哇，半個鐘就可以排翻出嚟啦！蝦仔佢啊，有時要幾日先得啊！阿哥啊，呢啲咁私隱嘅嘢，可唔可以唔好咁大聲同我宣揚喎？唔好意思啊！咁其實呢啲蝙蝠都好重要喎。我開始對佢哋有少少改觀啊！哦，落雨啊！又會無啦啦落雨嘅？哦，有啲咩跌咗落嚟呢？啊，好得意啊！喂，唔好掂啊，唔好過去啊！究竟乜嘢令到問題小精靈咁緊張？黑仔同 Andos 究竟見到啲咩呢？好想知道咧。不過今日菠蘿學堂差唔多夠鐘，下一集話你知啦。